而家就嚟到新梅田食道街，呢個就係喺大阪度非常之有歷史嘅一個食道街啦。食道街嘅意思即係裏邊好多食店，咁呢度咧真係好多食店啊。咁平時有啲商場咧就係有食啊，有賣衫啊，有賣精品噶嘛。咁呢度裏邊咧真係差唔多100%咧都係食嘢嘅鋪頭。新梅田食道街嘅位置，好多人都行過，有冇發覺？咁上面就係 JR 線路嚟嘅，前面就係大阪站。咁呢條馬路應該好多人都見過㗎啦，後面就係大阪站啦，成個站個上蓋都見到啦。過咗條馬路嚟到呢一邊咧，就係阪急百貨。咁阪急百貨行過嚟呢一邊就係新梅田食道街。咁見到好噏耷咁樣啦。咁近呢幾年咧，多咗人知道呢一度咧係有嘢食嘅。咁同埋呢個門口嗰度有一間行下達哥，就係賣八爪魚燒。香港叫章魚小丸子啦，咁而家係排晒隊，記得係3-4年前唔係特別排隊嘅，咁而家就係排晒隊，係條隊係長到係屈過呢條柱嘅。咁啱啱啲人咧而家就散咁一啲咧，就冇咁多人啦，咁都排到嚟呢度嘅。之前就介紹咗喺東京嘅淺草地下街，今次就想帶大家睇一睇喺大阪嘅呢個新梅田食道街。咁今日咧就會同二玲一齊嚟睇一睇呢個新梅田食道街。咁當然除咗睇之外，仲會食下嘢啦。又係我啊，一嚟食嘢啊！實俾啲觀眾又話我肥咗啊！今集會一邊行一行呢個新梅田食道街，一邊講一講點解大阪站高架橋下面會有一個食道街，仲會揀幾間鋪頭嚟食一食，感受一下大阪嘅地道氣氛。咁尤其是呢度就係個歷史就係好長啦。咁大概係1950年嗰陣時咧，就有呢條食道街。咁我就行翻去有個位就有講呢個食道街嘅歷史嘅。咁就係1950年嗰陣時喺呢個高架橋下面就起咗呢個食道街。咁你見到呢邊嘅鋪頭咧就可能比較新淨啲啦。咁一陣間入去睇咧就會見到呢一啲好昭和氣氛嘅鋪頭，保留翻當時好舊啱啱開鋪冇幾耐嗰陣時嗰個樣貌。咁呢度就係新梅田食道街，咁就講翻佢嘅由來啦。咁啊，當時有啲相啊，當時咧有啲店主咧，大概有10零間咁樣，就係最初喺呢個食道街開張嗰陣時，佢哋就喺度奮鬥。而家就發展到有差唔多成100間鋪頭咁樣啦。入去呢個新梅田食道街入邊睇一睇啊！呢個食道街當初你點解喺 JR 線嘅高架橋嘅下面起咗一啲餐廳咁樣呢？就係當時 JR 嘅前身國鐵就因為炒咗一啲人，即係佢哋冇嘢做，失業咧就好慘啦，冇收入。國鐵就預咗呢個地方俾佢哋喺呢個當時國鐵嘅線路嘅橋底預咗啲地方俾佢哋咧，就開餐廳，等佢哋咧可以有個新嘅人生啊，新嘅開始。最初開嗰陣時咧就係1950年嘅12月啦，但係國鐵咧就預翻呢個地方俾佢哋去開始嘅新生活。都幾良心，係幾有良心，係啊！咁所以睇到有啲鋪頭，咁佢除咗舊之外，可以反映翻當時，譬如韓戰咧，就係1950年咧，仲係日本喺呢個戰爭好窮嘅時代，仲未恢復翻佢嘅經濟啦，同埋經濟仲未發展咧。咁所以啲嘢食通常都係睇到一啲好layman嘅嘢食，譬如一啲 okonomiyaki 啊、章魚小丸子啊，或者係烏冬啊、餃子、荷釘咁樣都好啦。咁全部都係咧呢啲好平嘅嘢食。咁就算係 yakitori 燒料嗰啲咧，都係好平。因為佢哋斬頭斬尾斬剩嗰啲雞嘅肉，即係用嚟燒，搽啲醬汁嚟食，其實都係一啲好平嘅嘢嚟嘅。間唔中咧就會見到一啲洋式屋咧係可能比較高級少少啦，即係相對我釘啊或者燒料啊烏冬嗰啲比較高級少少。咁呢度大部分嘅鋪頭都係一啲好街坊好地道嘅嘢食嘅餐廳嚟嘅。我係第一次聽，原來咁有歷史啊！對唔住啊！呢間好細嘅 takoyaki 竟然係而家冇開。可能係個老闆娘係去咗食飯定係點樣呢？而家係晏晝嘅點幾 Takoyaki Shioya 呢一間係就係一個彎位，係咁細地方嘅啫。跟住佢話上面 YouTube 有25萬次播放，多過我啊！我哋就揾咗一間立食嘅壽司叫 Shioya，咁就入去睇下啲壽司係點樣啦。好啊，Let's go，耶！一半嗰啲都 OK 咯。好啊，有冇啲 local 啲嘅咯？我哋揀咗邊邊位，唔想阻住其他客人。喺呢個角度可以睇到師傅點樣去握壽司。呢一間鋪頭有一個女嘅師傅，同埋一個比較上咗年紀嘅師傅。我哋嗌嘅壽司比較偏滿，所以佢哋就分工合作。女嘅就一邊看，男嘅就喺度握壽司。我喺日本住咗咁耐，
同埋嚟一間未去過嘅鋪頭，就會揀一啲比較偏門、比較少見嘅款式。我通常會睇推介嘅餐牌，睇下有啲咩特別嘅款式。我哋分別嗌咗 A 餐同埋 B 餐，詳細我會用另外一條片去介紹。喺呢度就俾少少片段俾大家睇下。まずこちらがはいうまいもん三昧はいとサゴシになります。はい我。真係就三個線。はいでこちらがはい人気もん三昧と池田とになります。はい、はい。どうも。ございます。はい、どうも。我就推介咗耳丁食金槍魚嘅面豬燈肉。好期待，食啊！哦，真係我都喜歡佢。好食咧就勁爽啦，佢係魚嚟噶嘛。如果唔同你講嘅話，你可能要係牛嚟咯。好好食啊！同埋咧，魚肉味。魚肉味，個質感好似牛，同埋咧個燙過嘅面咧有少少鬆鬆苦苦，但係超好食咯。你呢個好似你紅波濕會食到。我覺得呢個好食啊！我講你佢呢個只不過係200 yen 啫喎，哎呀，係咪好大啊？好大咁你使唔使整嗰個啊？要？你請我實要啊！佢呢個好食，我食完連呢個 menu 我都冇睇過入嚟，我一眼都冇睇過呢個 menu，就不斷喺度睇個黑板咯，即係睇啲我熟知咩嗰啲。但係其實其他客人都係咁點呢一啲 set 咯。係啊，咁呢啲係正路嘅喎，呢啲就係。係啊。如果我食呢啲嘅話，咁我可以超市場，我亦都可以去行太郎。咁我嚟得呢度嘅，咁我梗係食一啲老細好似揾到嘅，或者係呢度即係覺得啱啱嚟到呢度好新奇嘅咁樣。我突然間覺得我平時成日經過呢度啦，我 skip 咗一間咁好嘅立食壽司店咯。閂咗佢對門，但係佢開翻扇窗俾你。我哋食完壽司出嚟，佢開咗少少，可能佢中途真係休息啊，跟住之後會開翻。咁所以係啦，譬如呢啲好有味道嘅鋪頭啊，係啦麻雀，譬如呢個 Morisaki 呢個打麻雀嘅，對面見到有人啊，好驚啊，好驚。跟住呢間就係炸串嘅鋪頭啦，譬如呢啲都係好 layman 嘅，你見到我哋真係飲酒啊，跟住去食炸串，松葉總本店，跟住再睇下其他鋪頭啊。咁譬如炸串喺新世界嗰度都好出名噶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好平嘅嘢食嚟嘅啫。咁呢間叫酒廚 Yako， 咁呢度就係食即係家常便飯再加飲酒嘅地方嚟嘅，即係阿伯啊好中意去嘅。我都好中意去嗰間咗。跟住啊，中華料理啊咁樣，有中華料理其實有啲好好食嘅，咁啊下次有機會去食下。壽司咧就應該係算係高級嘅喺呢度嚟講，咁可能呢間唔係最初嘅鋪頭，可能中間先至喺度開鋪嘅啫。譬如前面睇到嘅鵝釘啊，咁呢啲都係好平嘅嘢嚟。創業文化元年啊，呢個江戶時代嚟嘅喎已經係，咁可能去喺呢度開分店啦。我覺得佢呢個好，我其實頭先已經留意到，啊我勁想個生嘅同熟嘅唔可以擺埋一齊。佢係咪一個咩嚟㗎？即係話俾你聽，呢個炸好咗就係變咗咁樣啊？係喎，佢咁樣擺埋就好似恐怖咁嘛。但係好笑咯，我覺得佢咁樣放出嚟真係好笑。呢個最搞笑。最有客人啊，即係蝦都冇咁客人啦，因為蝦有陣時都會食生㗎啦。佢連啲細筍都係咁樣。係咯，真係唔好擺埋一齊喎。紅色嘅薑炸咗個紅薑。我炸薑，我呢個想試啊！下次係咯，去食炸串嗰陣時，呢一定要試啊。OK，即係如果要比較嘅話，同淺草地下街去比較嘅話咧，呢度個故事就會比較豐富啲嘅應該。同埋面積係咪大啲啊？呢度面積大啲，因為前地下街係得一條路嘅啫嘛，咁呢度有幾條巷咁樣，係啦，行呢度。呢度有個地圖咧，睇呢度。我一睇，佢有晒 number 喎，咁所以知道咧有幾多間。咁暫時睇到最大嘅 number 咧係103，二樓嚟㗎啦。好籠統咁樣計咧，有103間鋪頭啦。咁最初係18間，所以咧就加到好多。咁而家嗰個阪急咧個百貨店就係呢個位啦。咁大阪咧即係啱啱片頭開始嗰個位咧就係呢度嚟嘅。跟住話就係限拉達哥就係嗰間Takoyaki 嗰間鋪頭啦。咁咧入嚟呢度，咁仲有分幾條巷，打橫嘅又有，打棟嘅又有。咁呢度其實係如果揾嘢食嘅話，仲要係想揾一啲地道嘅嘢食咧，
咁呢度咧應該係揾到大家係心儀嘅餐廳啦。咁同埋佢寫埋係即係唔同嘅分類啊，烏冬啊、takoyaki 啊，或者係包啊、拉麵啊咁樣。咁呢度可以睇對翻顏色。咁譬如拉麵嘅係咩色啊？橙色嘅話，咁睇下有冇橙色？淺橙色呢度啊，譬如係咧呢啲啊，呢個唔知係咪啊？個橙色好難認喎。譬如有啲拉麵嘅話，呢個叫咩？Shinkyo Part Two，Shinkyo Part One，兩間係同一個名嚟嘅，只不過係 Part One、Part Two。咁咧就可以揾到，譬如拉麵呢啲就比較容易啲去入手啦。咁下面係有圖睇啲嘅，直可以慢慢喺度睇。咁想去挑戰一下地道嘅大阪咧，咁呢度最好啦。同埋佢好得意咧，佢將每一個都改另一條名，打橫就叫橫丁，打直就叫通電。係啊係啊。呢個就係 Hiraku Yokocho 輕鬆橫丁。係啊，呢間 takoyaki 真係等到佢開門啊！有唔有食啊？我試一試啊！お願いします。takoyaki 6個とこの春酒っていうの飲唔飲啊？好或者，OK，你想飲邊個？係咪都係 beer 咯？邊度啊？春酒咯？春酒呢個咯。哦，日本就好唔好啊好激烈啊！我覺得。唔會我食嘅嘢啊係啊，OK。たこ焼き6個と春酒以上でお願いします。我個酒貴過你個たこ焼き係。結構狭いですね、この辺。世世界一狭い。可愛いこの名前。私入ったらもう秋がない。太ってるから。はい。たこ焼き味がソースと醤油と塩なんですけど、おすすめとかってありますか？生塩、塩。はい。じゃあお願いします。そちらをつけて。はい。ロリカツは大丈夫ですか？大丈夫でお願いします。マヨネーズ、特殊のからしマヨネーズかな。す。からしマヨネーズでお願いします。お兄さんどこから入りましたか？あ、本当。かわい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大家唔好咁樣睇對門好似好大，其實只有我半個人咁高。唔係啊，你要對比一下咧，我同個門相差幾多？我係1.5米啦，我個門老闆要咁樣捐入去，好得意啊！世界一番小さいたこ焼き屋，要咁樣捐入，唔得，我太大隻啦，我入唔到去啊！咁所以我哋就係揀咗呢間啦，門口嗰間咧，咁就下次有機會先試啊，因為好多人都試過。係啊，咁呢個係幾得意，同埋咧阿哥哥咧都幾搞笑嘅。係啊，呢個係鹽，我第一次食鹽。係好鹽喎，好係啊，有啲塩 couscous。係啊，係咪啲塩 couscous 嚟嘅？應該係啲鹽啊，啲調味，而唔係用我哋平時嘅 sauce 咯。我哋平時會用嗰啲甜甜酸酸嘅醬啊嘛。係個鹽味真係好少試喎，多數都係 sauce 啦。咁呢個鹽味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新嘅口味，有陣時喺超市場咧係揾唔到鹽味嘅。我食啦，好驚好熱添，熱得得點啊！我好熱，哦，好食喎！唔得，我食得好醜樣添。鹽味有咩感覺啊？幾得意喎！一平係 sauce 嘅，鹽味加個沙咀都幾夾喎。但係呢個唔係嗰啲脆身嗰只咯。嗯，係啦，因為大阪應該唔係咁多人中意脆身啊，我覺得。係啊，好香誒，多咗啲胡椒鹽味啊，講好香。哦，胡椒鹽哦。係啊，你試下同日本酒咩唔 match？我試好 match 啊， match 係啊，好幸福啊都自己。係咯，啤酒咁配たこ焼き咁成日都有啦。係喎，咁所以我就睇下你唔試呢個日陣本酒。間可能我會啲 tension 會有啲唔同咗。咁你覺得好熱啊？好熱啊，小心食啊！係啊，咁不如咁好似咧日本人咧食小籠包嗰陣時咧，咪會搣開嘅。咁我就學呢個方法啦，搣開咗佢先。通常入邊都係儲咗好多熱氣噶嘛。係啊，いただきます。哇，係喎，好熱喎。小心啊，睇住啊！嗯，
啊鹽味好得意喎，係啊，係嘛？我諗我都係夾嘅咯。夾啊，係啊，同埋唔知點解咧，sauce 咧覺得感覺成件事好肥膩咧，用鹽好似感覺幾好呃自己咯。我諗到啊！你有冇食日本嘅撈麵，即食麵嘅撈麵？哦，有隻就係 sauce， Yakisoba 係啊，yakisoba，有隻係 sauce 嘅，有一批咧就係鹽味嘅。哦，就係嗰個味，但係真係好熱啊，唔係講笑。哦，係啊，好熱。即係抹開咧係冇煙噶嘛，冇嘢啊，啲嘢係儲咗喺裏面啊。係啊，好熱啊！めっちゃない。これお兄さんの YouTube ですか？調ちょっとべます。はい教えてください。ああ。これ他のグルメの YouTuber も来て、あ、上もすごい。すごい。この中ですか？わあ。やっぱり狭いから外から。これ遠いな。これ入るねってこれが。受けてる。教えてる。たこ焼きはどうですか？もともとお店ですか？このエリア。お兄さん若いから30代だと思いました。30代だと思いました。うん、30代。はい。赤ちゃんかな。私は初めここ来たのは7月の終わり。まだ2分。あ全然ここになんか店を作るっていう発想全然なくて。これが大阪なの。大阪魂。大阪だもん。なんかこうスペースがあるからもう店作っちゃうっていう。商売しました。十何時間10時間です。法に触れる。あ、法に触れる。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ごちそうさまでした。老細有冇做到嘢啊？哦，係啊，係咪可以再繼續請我食嘢啊？我請你食罐頭包。好嘢！使唔使上二樓行下？上二樓好啊好啊，喺呢度二樓係有真係咧行咗呢度好多次，經過咗好多次大阪呢一度，即係由大阪站出嚟咧就會經過呢個食道街噶嘛。我都係住喺呢度附近咁耐，我都係今日第一次同你咁認真喺度行咗咁多圈，同埋二樓都係頭先先同你上咗一次。係啊，好多人都係行過就算啦，同埋或者係就咁去門口嗰間 takoyaki 食咗章魚小丸子咧，跟住就走啦。咁其實呢度真係好唔吸引，唔係一啲即係貨遊客嚟嘅地方。咁對於我哋嚟講咧，就幾得意嘅呢度。咁呢度係開下晝5點嘅，如果閒日嚟講，而家仲係4點幾咧，有啲鋪頭都仲未開。咁而家呢度裝修得好靚啦，同埋估唔到咧喺個呢度係咪火車軌嘅下面嚟㗎？係啊，但係咁如果可以開到2層咁犀利嘅，所以呢個好窄咯，連我都就嚟掂到喎。係喎，我都就嚟掂到喎。我呢度已經開咗啦，已經可以食。係。係，佢有好多雞咧放咗喺度。同埋我發現咗呢一樣嘢，就係咧呢度好多鋪頭都係可以。食煙啊，係啊，呢個誒係啊，淺草地下街嗰度咧，又有一間鋪頭咧，就係標榜可以吸煙嘅。係啊。咁而家日本好多企理嘅鋪頭或者連鎖店咧，都係唔可以吸煙㗎啦。我覺得呢個好正啊，好超和啊，好 old school 啊呢個。佢哋有冇入過去啊？去過，應該有去過嘅，但係自己一個定係點樣啊？同朋友一齊入去咯。日本嗰啲但係我會唱歌咯，我睇人唱歌咯。日本嗰啲，即係朋友係日本嗰啲朋友。係啊，同事咯。哦，同事嗰啲，你有冇覺得？唱歌俾我聽。你有冇覺得係即係好日本啊個 feel？真係好似嘅招隔離個副家師嗰啲咧。哦嚇。咁咧，如果對於我嚟講咧，我就人中之龍咧就係 Game Yu，你知唔知係咩嚟我有聽過呢個即 game。係你係講黑社會嘅，嚇。咁咧都係有 Snug 裏邊，都係入邊有唱歌咁樣嘅。我唔識驚啊，可能我係外國人咧，我就去啊睇下啦咁樣。咁嗰啲係唔係3級嘢嚟㗎嘛？完全係冇呢樣嘢㗎嘛。即係3級嗰啲係另外一樣嘢嚟㗎嘛。係啊哦係喎，可以食煙。咁譬如啲鋪頭入邊就係咁樣啦，即係好細間嘅。主要係唱 K 啊，同埋同個老闆娘傾偈。通常個老闆娘咧，大部分都係上咗年紀㗎啦。咁有啲就係靚㗎啦，咁有啲就係好好傾。即係多數都係呢兩樣啦。即係跟住咧，就會啲街坊嘅熟客咧，就會經常去嗰度幫襯啦。如果咧想練日文，要去塞嘅喎。呢個咧，飲咗酒
跟住就可以咧同個老闆娘啊，同個姐姐啊，同嗰啲熟客傾下偈，一定練到日文。哇！我都唔夠膽去挑機。你上呢度落去定呢度？啊呢度落啊呢度落。我呢度係食越南嘢嚟，咯。但係睇落去好似食日本嘢喎。點解會有個越南旗咁得意嘅？係啊，同埋呢個係係啊，木曾路係祈福嗰邊嚟㗎嘛，所知。呢個新梅田食道街都幾得意嘅。嗰個啊，咁如果係即係識日文嘅人咧，咁啊有啲疑問嘅，即係譬如食道街個名啊，我覺得好奇怪咯，會覺得你咁樣講又好似係喎，食係咪喺呢個食道。係咯。我不如去翻可以睇哦。啊呢度有，呢度有，呢度有。係啦，前面就係萬九。咁譬如呢度食道街咧，呢度咁樣食道真係嗰條食道啦。喺日本咧，呢啲咁嘅餐廳嘅人士會叫食堂嘅，食會多。食嗰度係咪啊？嗯。堂即係堂堂正正個堂啊，兒孫滿堂個堂啦。但係呢度最初開呢個食道街嗰陣時咧，有個人係北京，咁佢就話堂咧就係大家喺同一個屋檐下做同一樣嘢先叫堂。如果叫做食堂街嘅話，當時嘅鋪頭嘅店主咧，佢哋係當係同一個屋檐下啦，但係佢哋唔係做同一樣嘢。雖然係餐廳，但係有人係鵝釘，有人係燒料，有人係壽司，有人係炒麵，咁所以就唔應該叫做堂，就應該叫道，即係一條路嗰個道。咁所以咧就唔叫做食堂街，叫做食道街。哦。咁呢個堂同埋道咧喺日文裏邊係同音噶嘛，係。咁我哋拎翻個諧音出嚟，叫食道街。咁同埋新梅田咧，點解唔叫梅田咧？係咯，我都有留意咗呢樣嘢好耐。新梅田好似新幹線嘅車站咁樣噶嘛。咁點解唔叫梅田食道街，叫新梅田食道街咧？就係當時咧呢個位咧係梅田嘅邊皮嚟嘅。咁如果講梅田呢個字嘅話咧，啲人揾唔到嚟呢度。咁不斷喺嗰啲市中心嗰個地方度揾啊，咁樣咧嚟唔到呢度。咁如果改做新梅田呢個字嘅話咧，咁大家知道，咦？可能唔係我哋平時開梅田嗰個位喎，咁就會知道要去揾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啦。第二個原因就係有個新字嘅話咧，就希望戰後可以有個新嘅發展，咁所以改新梅田呢個字啦。咁及埋咧就叫新梅田食道街啦。我因為留意咗新梅田呢個字好耐，我就諗緊係咪有另外一個梅田食道街？哦，得一個嘅啫，梅田食道街係得一個，但係佢用個新字咧就係有咁嘅意思。好有趣啊！而家變成咗呢個位先係中山店喎。係而家呢個位係中心點啊，梅田嘅。急啊嘛，係啊。係喎，前面板急。新梅田食道街近ヨドバシカメラ呢一邊嘅入口，前面呢條隧道行過去咧就係大阪站啦。轉過嚟呢度就有間麵包鋪叫啱潘日，咁呢間咧就真係好出名。咁我哋就喺度買啲麵包嚟試下。個個都揀コシアンパン10勝紅豆包包。哦，即係呢個最招牌啦，跟住呢個就忌廉包啦。係咯，好似好食咁喎。呢間係咧，連我老公都話出名。哦，係。係啊，因為我每次經過嘅時候，佢都話：呢間好出名㗎，但係我哋次次都好飽冇食到。哦，咁今次可以食啦。係啊。個肚，佢咁多日 hit 卡爹嘅佢 keep 住後邊係有咯。 ，keep 住係咁食，未必一定要食一個嘅，可以叫幾個嚟食嘅。今日已經算少人排隊啦。係啊。係啊，平時再多啲人排。你要咩啊？死啦！我要牛肉咖喱包啊有。哇！好似前面個伯伯係要晒啊！每樣一種啩。係啊。係喎，好犀利。咪先，我一定要嗰個。你一定要，你一定要嗰個。一定要嗰個。咩啊？呢個好似好食咁啊！喂，啱啱出爐啊！老闆，我可唔可以加多一個啊？哇！但係你頭先講話寫破嘅喎。好啦，咁。啊，唔緊要，你叫啦，叫啦。好似好食咁喎，仲要係焼きたて喎。係啊，佢啲嘢懟出嚟嗰個氣勢咧，我俾佢壓倒咗啊！係。佢一嘢懟出嚟，喂，你嚟幫襯啦咁樣。你食邊個啊？我諗住食呢個。跟住咧？跟住又跟住咁樣，我一個咯。可以，我哋 share 唔 share 咧？一人食一半啊，搣開佢一人一半。OK，你叫啊，你幫我叫埋師傅卡啊，馬朗幣。你考我日文。我想要最 original 嗰個
自古啱班，係啊唔係 yakitate 喎。咁啊，我要哦， cosi 啱包。我哋要 yakitate 嗰啲啊。コシアンパンと紫色あんパン1個ずつはいお願いします。507円。 507円係幾錢？900。 507円。安。得嘛？你望下熱喎，呢個好熱，呢個好，呢個係嗰個熱魔嗰個熱喎。辣手嘅。好熱啊！好熱啊！好熱啊！喺邊度食好啊？希望中意睇最新日本影片嘅觀眾可以課金俾我，幫助我可以拍更多更好嘅影片。你試下拎最低嗰個啊。呢個最熱咯，呢個。好熱啊！紫芋あんパン。熱啊！哦。哇！哇，係喎，不得了紫色㗎。不得了啊！你會俾人話浮誇。哦，你真係覺得好驚訝。係啊，超好食噶喎！咁啊係嘅，咁即係咁紫色，雖然係冇煙。我食啊！啊。不得了啊！係咪㗎？如果再凍啲食啊，佢完全嗰啲試下把聲有花咁樣，個叮叮叮咁樣就係，好好食喎呢個，好熱啊！好熱。佢就係得個包同埋個餡，乜都冇啊！好好食，佢打得好溶啊！重唔重芋頭味啊？重啊！重啊！係啊，同埋咧，佢呢個皮咧，因為油油哋皮其實係有少少硬，有少少脆嘅。即係出邊嗰陣。呢層啊，呢層啊，哦。我都想買翻返去俾我老公食先，但買翻返去會凍喎。係喎，你食咗半個，我再咁樣拎上手咧，都覺得係辣辣手。或者聞咧就冇乜芋頭味，係有啲紅豆包味。好多芋頭，好幸福啊！我覺得自己。芋頭味啊，好重芋頭味啊。係咪芋頭紫薯咯？紫薯啦，有嘢。好綿啊個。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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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食一啲好高質嘅嗰啲豆沙包咧。你講到我想講嘅嘢，我就係唔記得咗好綿呢個字。係啊。咁耐都可以咁熱嘅點解？好熱啊！真係。高質啊！高質。你之後要想食邊個啊？只係百零英，因為只不過係。啊幾好喎呢個，係用膠紙咧黐住咧，即係驚可能有嘢流出嚟。哦即係呢個係批嚟㗎嘛，即係可能佢驚有啲碎碎。佢用膠紙黐住。哦幾好啊呢個。你呢個就係嗰個批有粒栗子喺度係咪啊？哦係喎，中間係有個栗子喺度。好似花咁，係酥皮嚟嘅喎。係啊。雖然人哋有批啦，係咪幫你咁樣兜翻你？多謝。哦，好香啊！好啊！我想睇下裏面啊！哇，係栗子蓉嚟㗎裏邊。用唔係一粒栗子嚟嘅，好唔好食啊？唔係好甜。唔係栗子，唔甜啊！即係即係唔甜，唔係好甜嗰啲嘢。同埋配批，即係佢用批嚟酥皮呢個蓉咧，係即係有諗過嘅，有試過。佢唔用包，佢唔整栗子蓉包，栗子蓉嘅批，係有諗過。即係夾嘅。係啊，熱唔熱啊？唔熱，但係都冇乜所謂，暖暖地咁少。哇！咁同埋咧個構造咧就係下面嗰啲應該係綠豆蓉嚟，你睇到係唔同色噶嘛。哦。咁我上次喺築地咧外買麵包，都係栗子蓉嚟嘅。佢栗子蓉好食喎，跟住佢話係啊，下面再加啲，再收啲綠豆蓉咁樣。佢哋係咪叫士多啱㗎？係士多啱綠豆蓉。咁原來諗法就係栗子蓉，全部栗子蓉嘅話咧成本太高，加啲士多啱落去。但係我唔覺得係影響，即係負面影響咯。即係件事唔突兀嘅，係夾嘅。唔需要咁多栗子嘅蓉都 OK，都冇影響件事，我覺得。同埋我覺得我哋啱啱食呢兩個包好秋天啊！即係如果再涼翻少少，食成件事再夾啲。呢個就係傳說中嘅麵包超人啱拋曼。但係你幻想下，呢個就係啱拋曼呢兩個面珠燈就係佢啦，就係日本父母嘅英雄啱拋曼。哇！其實同頭先嗰個係原理一樣嘅，不過變咗紅豆。
好綿喎，睇好落去。綿哦，確斯安啊嘛，你叫咗。係啊，得見我。不過話麵包酥啊，完全同頭先個甜度唔一樣。呢個甜啲啊，呢個冇咁甜，我覺得，但係好好食喎。但係頭先紫薯會再驚豔啲咯，麵包酥就係 safe，但係好食唔多，因為我會揀頭先嗰個第一。哦，紫薯嗰個，同埋你嗰個都有興趣好。好綿啊！有冇你嘅講法？好綿係啊。咁你平時中意食芝布安定確斯安㗎？有一啲粒粒會開心啲咯。咁即係芝布安啦，芝布安即係有皮嘅紅豆蓉，有得好好食啊！即係佢專登留翻啲皮嘅。咁確斯安嗰個確斯即係濾過，揾塊布去過嘅，隔咗啲紅豆皮，咁所以叫確斯安。但都好好食，因為我冇咁甜咯。係佢唔甜嗰嘢先好啊！好滿足啊！佢呢兩個包，真係唔怪之排隊啊！唔係你應該買翻去㗎。等下最後買先。而家先發覺新梅田食道街出邊個坑渠蓋係 Expo 2025世博嘅坑渠蓋。今集就介紹咗喺 JR 大阪站隔離嘅新梅田食道街。如果下次經過，不妨感受一下呢個咁有地道大阪氣氛嘅地方。